又翻到嚟我哋嘅全日食跨縣之旅啊！今集嚟到第8日，之前嘅江山倉敷行程、和服分攝同埋大阪木津市場兼難波血拼，大家可以 click 右上角睇翻啊！尋日嘅行程比較 hea，今日就取翻啲啦。先去咗天滿道行全日本最長嘅商店街，同埋晏晝行梅田嘅商場。其實10幾年前第一次嚟大阪已經見過天神橋跟商店街，嗰次係住南心町嘅 Airbnb，樣樣都係第一次。第一次去日本，第一次住 B&B， 第一次嚟到天滿啊！所以我哋當時就唔識呢條街啦，淨係見到有啲噏噏耷耷，完全冇行過入去睇啊！呢啲係旅遊書唔會提嘅地方。而家有各大旅遊達人喺 YouTube 度分享，我哋先知當年走寶啊！首先要嚟到春區壽司啊！話說呢間係連日本人都話正嘅壽司店啊！我哋一早衝到門口，見到冇人排隊，超開心。冇遠啦，啱就呢2日唔開，我哋而家係27號。唔驚嘅呢度，周圍都有嘢食。因為呢個 trip 咧未帶過兩母去食壽司，咁所以好想俾間好嘢嚟佢。點知揀正呢一日。好嘢嚟，埋嚟睇埋嚟揀。我哋平時都中意搜羅一啲懷舊地道小物，最近開始嘗試自己製作紀念品帶俾海外嘅香港街坊。首輪推出香港街影電製插座蓋，提升家居裝飾風格，功能同埋城市藝術完美結合，細緻嘅回憶成為家中嘅亮點。本地入貨，自家後製，專業雕刻，北美洲、美國、加拿大電製開關適用，獨家套裝版已經喺 HKCC Mall 上架。團購或者散賣可以直接 DM 我哋，講乜講物852耶，為你留翻浸香港錘。於是我哋周圍揾有咩其他選擇，對面鋪都有間壽司店，而家仲有少少嘅人龍啊！但係唔知點解第六感話俾我哋聽係食唔過啊！美夫個妻即刻去 Google 揾評分比較高嘅壽司店，原來轉個彎就有間成4分嘅浪花爐壽司啊！於是就行過去睇有冇位啦，好彩一入到去就有位。呢一間係食 omakase 嘅，最初睇 menu 都唔太明咩叫食到停啊，後來先知原來師傅係會係咁出壽司俾你食，直到你話唔要佢先至會停啊。呢間嘅壽司係超得啊，每一件都非常好食，刺身新鮮有鮮味，嚿飯又細粒，唔會話塞飽你。師傅又好好客，知我哋係遊客，特別用 Google Translate 嚟同我哋打招呼啊。仲肯揸機同我哋影相，唔係間壽司鋪都俾你咁樣做啊！食完之後，我哋繼續行商店街，行到咁上下就去咗梅田嗰邊啊！屋企人行到腳軟就去咗空中花園度坐啊！我哋就繼續行，竟然俾我哋見到膽大黨嘅 pop up store 啊！即刻入手隻高速婆婆先。梅田好大，我哋咁多年冇嚟，時間都係用嚟迷路多啊！夜晚會合翻屋企人，食咗朋友介紹嘅拉麵。近年日本好流行雞白湯拉麵啊，我哋就試咗，包括原味、醬油味、松露味啊。我哋一致認為湯底真係有啲鹹啊，但係啲雞肉都係嫩滑嘅，都算 OK 啦。夜晚再去掃平嘢，即係 Daiso 同佢啲 friend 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喺 Umeda Downtown 嗰邊嘅。咁其實咧 Daiso 啊、Stand Plus 度度都有噶啦。不過呢個位置咧就好似3間係好集中啦，同埋都係偏大間嘅。咁啊 Freebie 啊、Stand Plus 同埋 Daiso 咧，全部都喺晒呢度噶啦。咁我哋臨翻去 B&B 之前咧，就喺度再買多一輪嘢先翻去。係咁嘅位置咧就 exactly 喺 Umeda DT Tower 呢度3間複合店。由於屋企人行到好攰，我哋決定食完飯就返 B&B 休息啦。自作業不拉活廣東歌填詞線上教學課程已經喺學識 .com 平台上架啦。學識係一個以粵語為主要嘅教學平台，每個課程嘅內容都非常之紮實，非常有系統。有咗佢哋課程編排嘅指引，參考咗網上唔同嘅教學模式，我用咗8個月時間完成咗一個為時8個鐘嘅填詞影片課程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lick 影片下面嘅描述欄連結了解更多。不過嚟得日本當然唔會放過去便利店掃宵夜啦。美夫個妻突然口痕話想食雪米糍啊，破戒嘅佢就真係有排受啦。當日食咗個青提味嘅，又真係幾好食。佢仲買咗2粒Chikawa嘅甜品俾我，冇錯，佢一開始只係想影相，完全冇打算自己食啊。最後我食咗啊，真係得個樣又非常難食嘅甜品啊，真係多謝晒啊！
飲品嚟講，我實會買翻1-2罐酒精飲品翻 B&B 嘅，配埋前2日喺 Number Walk 買嘅達摩杯飲啊，特別有 feel 啊！聽日就係最後1日喺大阪啦，為咗可以自由行，我哋決定分頭行事啊！屋企人就繼續喺 B&B 附近行街，攰就翻嚟休息，而我哋就會去轉天王寺同埋梅田作最後衝刺啊！想知我哋有咩戰利品？留意下一集啦！好，又行過2步咧，我哋咧就經過呢間係北海道嘅，頭先食咗雪糕啦咁樣咧，美孚咧見到呢個酒咧係昆布，佢覺得好特別，嗰度買啦，咁1000零yen好平。咁另外咧就係今次我呢個奇蹟又發生咧，經過我小心嘅試驗咧，我懷疑係因為日本嘅面試湯。我唔知道美國嘅面試湯係咪都要一樣做到呢個功效？因為始終個水源有啲唔同啦咁我就買咗佢1包面試啦。我其實好怕咁嘅面試咧係 fermented 嘅嘢啦，係好 high histamine 嘅。我睇過啲成分亦都好多，我唔肯定，所以我穩陣啫買咗1包。咁萬一唔得嘅話咧，美孚就同我冚埋呢包去。原來呢一個貓糧咧係新商品嚟嘅，貓 treat treats 買翻去送俾主子，350yen1包，而家買。